體操班。Peppa 同佢啲朋友今日一齊上體操班。睇下你哋係咪全部都着晒體操衫先 Pedro 今日着咗一套超人衫喎。？Pedro，你套體操衫喺邊啊？套衫喺屋企，因為我以為今日係扮嘢日啊嘛。好啦，大家跟住我啦。呢度係體育館，係大家嘅爹哋同媽咪成日嚟做運動嘅地方。大家係咪好開心呢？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大家聽住，今日嘅體操老師就係兔爺爺啦。佢喺邊啊？各位小朋友好嘛？你哋準備好做體操未啊？準備好啦，兔爺爺。我哋係咪都要咁樣做㗎？唔係，即係俾啲好似我咁嘅運動員做嘅，唔係俾你哋呢啲小探險家做嘅。我哋都唔係探險家嚟嘅。我會令你哋成為探險家，但係你睇嚟好似一個超級英雄喎。啊，我只係扮嘅咋。就算扮都扮得好好喎。好啦，而家熱身先，所有人一齊嚟跑啦！跟住揈下對手，而家要拉筋，跟住好似知你咁搖，跟住要唞下。好啦，做完熱身啦，我哋可以開始啦。開始乜嘢啊？咪你哋嘅探險咯！好啦，聽住啦，我想你哋幻想下呢間房其實係一個森林，但係呢度唔似森林喎，而且邊度有樹喎？你哋而家幻想下啦，有樹有魚，有急速嘅河流喺你哋腳下面。首先，你哋要歷險嘅係喺呢條木上邊行過急速嘅河流。好簡單啫嘛。但係而家係夜晚，仲要好大風。咩話？其實我之前都試過㗎啦，嗰晚係一個又黑又大風嘅夜晚，我自己一個去咗探險。預備。但係而家都唔係夜晚喎，亦都唔大風啊！你哋幻想下先啦。大家好安全咁行過幻想出嚟嘅河流啊！好嘢！咁多位小冒險家都做得好好啊！跟住我哋要做咩啊，兔爺爺？跟住落嚟就刺激啦，因為大家要用繩飛過呢一個好多鱷魚嘅沼澤嘅。我望咗好耐都唔見有鱷魚喎。你要扮見到啊！你哋要俾啲鱷魚知道邊個威風啲啊！快啲走開啦！你哋呢啲咁壞嘅鱷魚！就係呢種精神啊！咁你有冇試過用繩飛過有鱷魚嘅沼澤啊？梗係試過咧！你當時驚唔驚啊？梗係唔驚啦，佢哋仲驚過我啊！準備好未啊？你哋記得一定要叫喎！大家好安全咁飛過幻想出嚟嘅鱷魚沼澤啊！做得好好啊！跟住我哋要去探險啲乜嘢啊？呢個係一個洞，所有運動家都要越過佢，就好似咁啊！你哋幻想下，呢一隻其實係恐龍，你哋要喺佢腳下面爬過去。咁你有冇試過喺恐龍嘅腳下面爬過去啊，兔爺爺？梗係有啦！有次當我行入去森林嗰陣，一個唔小心跌咗入去一個恐龍世界度啊！就係咁啦，好嘢啊！你哋已經離開個森林啦。點啊，小朋友，大家上體育堂上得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，晴玲太太！佢哋而家已經係真正嘅小探險家啦！我哋行過急速嘅河流，而且仲飛過咗有鱷魚嘅沼澤添啊！仲有我哋喺恐龍嘅腳下面爬過啊！太好啦！我好中意跟兔爺爺上體操班啊！